你知唔知係 Jimmy guess how much 之前係 guess how tough 啊？大家好，我係秋秋，歡迎返嚟 Ciao Reality Break。今集我會講歐陽曼成 Jimmy。睇到佢完咗 stand up 之後，咁樣俾人哋網上面批評，話佢唔夠香港，真係好想講，唔係所有人嘅身份都咁單一㗎。你之所以成為你，係你讀過嘅書、住過嘅地方、睇過嘅戲、交過嘅男女朋友、家庭背景、你講嘅語言等等。你諗下，一個正值青春期嘅10幾歲男仔舉家移民去 LA，再到2012年終於攞到 Two Broke Girls 嘅茄喱啡角色，得2句對白，到今日嘅成就要幾咁堅毅、幾咁努力，先至可以喺外國度打出去天下，再衣錦還鄉啊！有啲人話 get 唔到佢個笑話，唔係因為佢哋英文唔夠好，而係佢哋根本唔明嗰種經歷。佢啲笑話喺外國住過嘅華人一定聽得出係自嘲同埋苦中作樂啦。不過近年先識佢嘅人，好可能會話：哇，佢同子華神咁 friend，又同發哥合照，識人好過識字啦。人生已經唔易㗎啦，唔好咁 judgy 啦。Jimmy 啊，Jimmy，我明啊。如果你真係冇料，識邊個都冇用啦。另外，如果你鍾意 Jimmy 嗰類笑話，你一定要睇 Two Broke Girls，包你由頭笑到落尾。今集講到呢度，我係秋秋，我哋下次再傾，ciao。